望上天多讚頌。若權力倚重，世上誰亦會心動。迎風不怕路途崎嶇作弄，名譽在戰上流動。道別才遇上，伴隨着思鄉，路遙別方將寄望天上。日夜尋路向，正如大海中找到鏗鏘，直到天亮。多少風雨上，亦自強，得不到拍掌聲覓真相。浩劫已盟約在照亮，日月歸於心，那路向尋覓到會有知響。二掌櫃啊，咁而家點啊？有事慢慢講，有事慢慢講，有事慢慢講。停手！停手！快啲！快啲！走！快過嚟啊！ 搶咗啦！放翻二張鬼啊！你哋邊個敢上嚟？我鬆佢上路！
你哋唔好走來走去啦，顧住撲親啊！翻入去啦，翻入去啦，嚇，翻入去啦！哇！我今日手氣好到不得了啊！阿嫂啊，你仲諗住繼續㗎？你輸咗成招㗎咯喎！唔緊要㗎，我一定會贏翻㗎。走啦嚇！係啦係啦，翻入去啦，翻入去啦！小爺仔啊，唔知走仔啊，小爺仔。乜你兩個唔好玩啦？玩到成頭大汗，你睇，我食點心啊！好嘢！少蘭，大夫人，係啦，呢個龍尾位㗎嚇，你位得差唔多就揾嘢掃掃佢嚇。咪啦！大掌櫃，大掌櫃啊！咩事啊？老爺去咗邊啊？咩件事啊？二掌櫃唐標俾人劫走咗啊！咩話？咁人咩嚇？人有冇受傷啊？阿鐘啊，俾嗰啲賊佬啊劫走咗，不知所蹤啊！會咁㗎？大掌櫃去咗邊啊？佢同阿志去咗睇祖墳啊！揾大掌櫃翻嚟，快啲去！哦，阿鐘啊，你唔好有事啊！頭先睇嗰座咧係太公嘅，而家呢一座係阿爺嘅。點啊，大師？呢一個山咧，山巒秀美，河清就水秀。作為你哋上家嘅祖墳，的確係一個好地方。可惜乜嘢？大掌櫃，大掌櫃出事啦！啊兄弟，標你哋劫咗啦，快啲放我咯喎！嚇！我話俾你哋聽啊，我就係會友標局嘅二掌櫃，鼎鼎大名嘅會友標局大掌櫃上正堂係我爹，俾佢知道你係咁對我啊，實唔會放過你哋嘅。哼，會友標局嘅二掌櫃係嘛？落去黃泉做你嘅二掌櫃啦！天未冧啊！咁嘈做咩啊？你係張二郎嘅妻子啊嘛？你係余大日嘅爹，你就係大靜嘅妹啊嘛？你哋呢度每個鏢師嘅家眷我都認得，我有辦法㗎啦。你哋去偏廳休息下，飲杯茶。阿志，跟我去議事廳，叫埋一切有關人等。大掌櫃，二掌櫃佢哋有消息啊！大家可以放心，二掌櫃已經放翻，嗰班手足只係得幾個輕傷嘅啫，個個冇大礙，你哋放心啦。有邊個可以話俾我聽，到底發生咗咩事？今次趟標係由杭州運去上海，沿途經18個山寨，基本上每一個山寨都打個招呼，疏通好晒，應該係唔會有問題。一般嘅小無賊根本唔會咁打會友標局嘅主意。如果真係打起上嚟嘅話，以我哋標師嘅實力，對嗰班小無賊都綽綽有餘。會唔會係山東響馬越境劫標咧？冇可能，山東響馬出名兇殘不留活口。如果真係佢哋，阿忠一早冇命咯。出事附近一帶嘅鄉鎮，呢排又有蝗蟲，又有饑荒，仲有旱災添。會唔會係嗰邊啲村民受唔住飢餓，所以落草為寇啊？如果件事只係班亂民搞出嚟嘅，咁就只係小事一宗。小事？如果呢件事搞得唔好，隨時抄家滅族嘅。
居然係小事。大掌櫃講得啱啦，大家似乎都忘記咗我哋今次運嘅咩貨，係左宗棠大人嘅火藥啊！如果係普通嘅亂民無策、搶錢劫糧捉女人都係正常，咁大批火藥要嚟做咩？千祈唔好係長毛賊就好啦。爹，如果嗰批火藥真係落咗喺長毛賊手上，俾佢哋調轉頭用嚟對付左宗棠大人嘅軍隊，咁豈不是？大家唔使太擔心，呢個只係作最壞嘅打算啫。阿爹，咁我哋應該點辦咧？阿芝，你同火養紅快馬會合二掌櫃，查清楚發生咗咩事，一切以和為貴，唔係必要事，唔好動刀動槍。知道。係。阿孝，你通知啱啱出標嘅標師，叫佢哋喺野豬林集合，我要集齊100人，你負責殿後。知道。兩位大爺，唔該你啦，唔該你唔好抌低我哋小姐啊，求下你啦，唔該你啦。大爺，我哋小姐有病㗎，如果你唔送佢翻屋企嘅，佢真係捱唔過去㗎。唔該你啦，大爺，求下你啦，大爺，求下你啊！個女人有落血病，會惹人㗎，要我哋送佢，咪即係要我哋陪葬。你揾佢第二間鏢局啊！唔會啊，我小姐雖然係有病，但佢唔會惹人㗎。嗱，我冇事。你信我啦，嚇！你信我，千祈唔好抌低我。行開啦，之前唔講清楚，呢趟俾我哋唔送啦，唔好攞手，夾埋你佢。冇啊！走啊！停手！佢咪會有鏢局4掌櫃？你哋係大有鏢局㗎，係嘛？係又點啊？4掌櫃。你哋同呢位婆婆定嘅合約內容係啲乜嘢？係寫住甲方託乙方，即係佢託我哋送佢哋翻去鄉下，標人20兩。我唔係問你哋呢啲，所有鏢局嘅合約都有一個模式，裏邊有8個字，係邊8個字啊？係受人錢財，忠人之事。你哋而家錢財係受咗人哋，但係你哋冇忠人之事。你哋咁缺德，點做鏢師？而家係你哋半途而廢，理應要雙倍賠翻啲鏢銀俾人哋。呢40兩銀，我幫你哋出住先。呢位婆婆，我哋有要事，唔能夠護送你走呢一條路，但我可以另外請一位鏢師護送你去到目的地。多謝大爺，多謝大爺。咁多位行家，我呢度有40兩銀，有冇人願意護送呢位婆婆同埋嗰位小姐去佢哋嘅目的地？我接。你？係。呢一帶好多山賊㗎喎，你夠膽接呢支鏢？你唔驚㗎？我驚㗎，不過我覺得你講得啱，道義上係應該送佢哋翻去，更何況仲有成40兩銀喎。呢位老人家，由佢護送你，你有冇意見？冇。多謝晒啊！路上小心。你翻去同你哋大掌櫃講，會有鏢局4掌櫃上至，會親自去拜訪佢。到時我會同佢收翻40兩銀。仲有啊，你哋兩個咁冇道義，唔好做鏢師啦，快執包袱啦！拆！支鏢旗俾翻你。斟酒啦！4掌櫃2掌櫃啦。佢喺阿芝，係咪爹派你嚟㗎？
佢係冇嬲啊！佢有冇大發雷霆啊？佢講緊啲咩？你唔好咁緊張先，坐低。阿爹佢冇嬲，但係佢之前好擔心你嘅安全，後來知道你冇事，放心咗好多。佢派我嚟查下呢件事嘅。係啦，大哥，知唔知究竟發生咩事？係邊度人馬做？唔知啊，佢哋個個蒙住面嘅。如果我知，我帶齊人馬殺上攞翻支標啦，我使咁惆悵。會唔會係長毛賊？佢哋全部留邊嘅喎，應該唔會。咁到底喺路上邊有冇發生過啲咩事啊？冇啊，邊有事發生啫？我做嘢就做嘢啦，從來都唔得罪人嘅，你知㗎。係啦，咁呢幾日你做過啲咩嚟啊？有咩做啫？日頭咪趕路，咁夜晚咪投盞咯，係咁多啦，咩都冇做過。但係照腳程，你哋應該過咗呢座山頭㗎咯喎。落大雨啊嘛，落雨有乜辦法先得㗎？我都唔想㗎。不過我晚晚留喺客棧㗎喎，我睇住趟標㗎喎，我周圍都唔敢去㗎喎。真㗎喎，你大哥我唔係第一日出嚟走標嘅，我狗都唔會得罪啦，莫講話人啦，得啦。知啦。由你哋起標嗰日開始，你哋嘅日常起居係點樣？有冇發生過啲乜嘢事？你哋全部同我詳詳細細講出嚟，包括你哋認為係小事嘅嘢。由起標嗰日開始，我哋日頭趕路，夜晚投宿。咩話？就咁樣，你知啦，間唔中會落下雨噶嘛。咁落雨咧，我哋又行唔到啦嚇，咁焗住就留喺客棧，咁啊焗住啦。咁最後咧咁。最後點啊？最後咧，阿二掌櫃咧就嗌咗幾個標師，就陪佢2分鐘。你講乜嘢啊？2分鐘。大聲啲！飲花酒。邊個有分去？我哋冇啊，冇㗎。飲酒時發生咩事？哦，其實就冇乜嘢嘅。阿二掌櫃就想請隔離嗰台嗰位姑娘咧，就飲啲酒，咁就同嗰台啲人咧有輕輕嘅嗌霎咁啫，輕輕嗌霎。對方係邊度人馬嚟㗎？好似係烏鴉寨嘅燒寨主。一知會唔會真係佢哋做咧？如果係嘅，你覺得應該點做？你全部同我搬出去。你到底可唔可以同我講清楚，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入嚟啊！二掌櫃、四掌櫃、三掌櫃到咗，阿孝嚟咗，咁啊真係好。二掌櫃、四掌櫃。二掌櫃、四掌櫃。阿孝嚟得正好，咁少人咋？其他人喺出邊。好，已經查出咗啦，可能係烏鴉寨嘅人做，同我集齊人馬殺上烏鴉寨。大哥，咪住先。烏鴉寨一向同我哋標局有交情㗎。阿志，查清楚未？大哥，唔好輕舉妄動。仲等咩啊？烏鴉寨班人無情無義啊，劫我哋標挾持住我。如果今次唔殺佢哋一個片甲不留，我哋會有標局威信何存啊？我只係想了解清楚件事嘅來龍去脈。仲使乜審啫？事實擺喺眼前啦。我哋走。大哥，阿爹吩咐咯，今次由阿志作主，我哋都應該聽佢説話。阿志，你揸佢主意。我諗住問清楚啲標師，到底件事係點？成件事最清楚問我咯，問我咪得咯。阿志，跟你意思做。東南西北，即刻嚟報訪。嗰日你請完隔離台嗰位姑娘飲酒之後，二掌櫃做過啲乜嘢？有冇對人唔規矩？有冇輕薄人哋？你問呢啲嘢嚟做咩啊？你有咩你問我啦。嗰晚我好心請隔離台嗰位姑娘過嚟飲杯酒，佢唔肯過嚟咪嘈起上嚟咯。我聽講個姑娘咧同烏鴉寨啲人好熟嘅就係咁多啦。你可唔可以講詳細啲？我要知道晒成件事個始末㗎，我唔該你由頭到尾再講次。你想知道啲咩啫？嗰晚我去飲酒，聽見隔離台嗰位姑娘唱評彈幾好聽，我請佢過嚟唱晚曲。點知請佢一次唔嚟，請兩次唔嚟，咁咪嘈起上嚟咯。點嘈啊？嘈咪嘈咯！我而家問你嘈過啲乜嘢？對方講過啲乜嘢啊？我怕咗你啦！
我好聲好氣請佢過嚟，點知請3次佢先肯過嚟，過到嚟又唔肯彈琴喎。咁跟住咧，你做咗啲乜嘢？佢唔肯彈琴，我請佢飲酒咯。點知飲完酒佢秒我喎。咁你點啊？我點我把幾火咯。我唔係問你呢啲啊，我問你做咗啲乜嘢啊？我兜巴刮佢都使俾面佢啊，就係咁啦。係咁啦嘛，你肯定冇漏啦嘛。你仲想知道啲乜嘢啊？係啊！嗱，我刮完位姑娘之後咧，我就翻嚟客棧，跟住食咗個飯，洗咗個面，啊大咗個便，跟住大髀冚個頭瞓覺，係咁多啦，夠詳細未啊？我哋都100人幫手嘛，做乜唔攞翻支錶啫嚇？你揸住呢件事喺度問長問短，錶你又唔攞，你根本就有心喺度羞辱我。嗱，我冇咁嘅意思啊！你冇你問咁多嚟做咩？你答我啊！你哋4個同我講。二掌櫃頭先係咪已經將成件事清清楚楚講晒出嚟，一啲都冇漏？你仲想羞辱到我幾時啊？你哋講清楚。就係咁啦，問夠未啊？整得殺上去未啊？我自然會知點做。在下會有鏢局4掌櫃上旨，想拜會貴寨寨主，煩請通傳。我爹今日邊個都唔見，要見就叫你嘅大掌櫃啊！呢位一定係少寨主，敝鏢局日前同貴寨有啲誤會，常某今日特意嚟同老寨主解釋，請有勞你通傳。走啊！火大哥，唔好傷和氣。寨主講，上次喺星月樓等佢。隨便坐，隨便坐。兩位客官，隨便。冇咩事嘅，唔好上嚟。哦，知道知道。正常嘅，你到底想點？我想點，你應該最清楚，係嘛，老寨主？你冇資格同我講條件。我上至15歲就開始跟我爹出江湖走標，咁多年嚟，我哋都只係同3類人打交道。第一係當官嘅，第二係商賈，第三就係你哋呢啲做賊嘅。當官嘅我唔中意，因為官字兩個口；做生意嘅我都唔喜歡，因為逢商必奸。唯獨係你哋呢啲做賊嘅，我反而有幾分好感。不過從今日開始，我唔係咁諗。你哋收得我哋會有鏢局嘅錢，竟然仲夠膽嚟劫我哋支鏢？
錢冇咗就算，但係你哋完全唔講道理。你哋講嘅義字係羊字下邊一個我，點啊？當我哋係古羊。不過事出有因，我知道我哋標局有人冒犯咗你哋小債主，但係唔理咩原因都好，你冇理由劫我哋支標。我阿爹經常同我講，做我哋標師嘅係食4方飯，對人要帶3分笑，飲3分酒，讓3分利。但係今日我笑唔出。酒我飲唔落，但係道理我唔止讓你3分，我讓夠你7分。老債主，萬事以和為貴，我哋標局願意賠翻3000兩銀俾嗰位姑娘。另外，再擺翻一台和頭酒。3000兩擺台和頭酒就算了事，你到底知唔知道發生咩事？你個好大哥調戲我個媳婦，仲打咗佢一巴，你知唔知道啊？老債主，我絕對相信我二當家係唔清楚嗰位女子就係你嘅媳婦。佢唔知，我專程帶我夫人過去，介紹俾佢識，話呢個係我夫人，我叫二掌櫃俾個面。你知唔知佢點做？我夫人諗住同佢飲杯酒打發佢走，點知佢又攬又錫咁，當佢咩啊？紅花阿姑啊！聽到啦，頭先你講過讓我7分你，我而家讓夠你10分，但係呢口氣，你叫我點吞得落4掌櫃？算我忍得到呢口氣，莫講我呢個做債主嘅難做，連男人都做唔成啦。唔通你哋會有標局要面？我哋烏鴉債就唔需要面啊！我唔結你哋會有一支標，顏面何存啊？不過萬事抬不過一個理字，你哋會有欺人太甚在先，老結我個仔在後。今日就算我同我個仔血濺星月流，我都會向你哋討回一個公道。掌櫃，攞紙同埋筆上嚟俾我。老債主，呢一件事點講都係我哋會有標局5萬，但係無論如何，支標你一定要交翻出嚟。至於小債主同埋你媳婦嘅事，就當係我哋大掌櫃欠你哋一個人情。他日去到天涯海角，只要你一出聲，我哋能夠做到嘅，一定會做。細佬啊，翻到去見到阿爹，你諗住講幾多分真，幾多分假？自己知自己事啊！你呢個上家三少爺都係7分假3分真，執翻你。我先至係如假包換嘅上家大少爺。做人留一線，日後好相見。你都唔想又係標局嘅日子難過嘅。大哥你放心，我知點做。識諗就最好。阿芝啊，人手方面你諗住點分配啊？走手啊！唔好等天黑啊！你唔使理佢噶。
自己做錯事，淨係想揾人幫佢掩飾，做你自己應該做嘅事。嚇！你知唔知自己做錯咩？錯就班山賊無情無義咯。你仲想推卸責任？大掌櫃啊！我唔理邊個無情邊個無義，做得走標嘅就要標不離身，無論發生咩事，天崩地裂都好，標在人在啊！你竟然擅離職守，你夠膽？嗰日落大雨，咁我諗住就走唔喐咯，咁咪飲杯酒驅下寒氣啫嘛。無論咩理由，標貨離身就犯咗走標嘅大忌。仲有邊個有份去？四個都明知故犯啊！罰你哋停薪半年。你身為二掌櫃，知法犯法，你停薪1年以儆效尤。1年？阿爹，就算我有錯，阿芝錯得緊要過我啦。佢擅作主張以你名義簽嗰啲咩人情債俾班山賊喎，嗰啲山賊唔講道義噶嘛，將來點知要做啲咩㗎？得，我正想講呢件事。阿芝，你知唔知自己錯喺邊啊？我平時都教過你㗎啦，做事唔好自作主張，你永遠就係自把自為嘅。我教過你點樣應付啲山賊㗎，兩手抓，一手軟一手硬，恩威並施啊！其實呢件事好易解決啫，燒咗佢債，打佢落花流水，再擺和頭酒賠佢幾千兩，咁乜事都解決啦！做咩事咁荒謬，要簽人情債啊？欠人錢係容易，欠人情債，嗰班係山賊嚟嘅，將來佢拿住呢個人情債，要我串謀造反、串謀結標，你叫我點做？總之係大事化小，小事化無啦。係咯，二哥，既然啲標又喺度，人又冇事啦，不如就咁算數啦。係咯。你阿志，呢2個月你唔需要再走標，你留喺度負責訓練啲新標師。知道阿爹。一個係咁，2個係咁，個個都教唔聽嘅。哎呀，你唔好咁勞氣啦，傷身子㗎。我未曾話你啊！正話做咩陪阿鐘入去議事廳？係咪想幫佢求情啊？你啊，就係你啊，縱壞晒，事冇多弊。哎呀，係啦，係我唔啱咯。阿爹，娘親，今次我出標咧，專程買咗阿爹最中意嘅大紅袍茶葉翻嚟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隻茶葉飲過齒頰留香啊，真係。其實我不嬲知阿爹你做人公道㗎，應賞得賞，應罰得罰啊嘛。今次對阿志個衰仔咧，叫小情大戒嘅啫，咪佢咧啊，成日自把自為，唔聽阿爹説話嗱，阿爹飲。你醒未啊，衰仔？做咩事啊，爹？我做咗咩啊？同我爛咗去！正堂啊！爛啊！正你一衰仔嚟嘅，已經同我鋪埋下台階，等佢唔使名譽掃地，佢仲唔爛入房，自己好好反省下，仲喺度大紅袍，齒頰留香。湖北趟標遇當地水災改道，延遲2天。大夫人放生，我以為咧做人先有同人唔同命，原來做雀仔都會放生雀咧，養到肥肥白白契嚟放生。我哋啲信鴿咧傳遞信息，做到老做到死，冇功勞噶噃。你想講咩啊？我係想話你呢日信鴿做嘢勤勤力力咁辛苦，到頭嚟得到啲咩？有勞冇功。啲放生雀咧肥肥白白好食好住，做錯一撚腳。算啦，莫講話接標期啊！我條命都係阿爹執翻嚟，就算佢要翻我條命，我都心甘命抵。但我最過意唔去係累到你同埋跟我揾食班兄弟，搞到個個都要投閒置散。邊個投閒置散啊？大夫人，坐低，老伙計啦，唔使客氣啊。誒，知啊，我知道你唔開心，但係咁多年啦，你為標局東奔西跑都冇停過嘅，咁咪當休息下咯。一係咧就陪阿娘打下馬吊，聽下評彈；再唔係咧就物色個好嘅女仔。係啊，志，你年紀都唔細㗎啦，係時候咧物色個對象喎。三嬸啊，其實我一早已經成咗親㗎啦。你成咗親，
你4歲俾大鬼執翻嚟，之後一路睇住佢大，除非你4歲之前成親啦。咁你又冇估錯噃。阿志4歲大啊，就真係成咗親㗎，我仲係親眼睇住添㗎。嗰陣時啊，你都仲未入門，好多嘢你梗係唔知啦。二嫂啊，我淨係知道咧，阿志係你兩夫婦喺路邊執翻嚟嘅，其他嘅嘢你又唔係好講，究竟係點㗎？咁要講翻20年前啊，當時嘅會友標局規模仲未有今日咁大，好多標啊，仲要你哋大掌櫃親自押運嘅。嗰一年有一趟標咁啱咧，就係要押送翻我鄉下四川，你哋大掌櫃就順道護送我翻娘家咯。我仲記得我哋經過嗰條山路上邊啊，有好多其他嘅小標師來來往往，大家各自喊住標號，情形啊非常熱鬧嘅。忽然之間，我聽到有把好有型嘅聲喺度嗌緊標號，於是我忍唔住揭開個轎圍望出去啦。原來有個幾歲大嘅細路仔同佢阿爹一齊喺度嗌緊標，嗰個細路仔好活潑可愛，仲嗌得係非常落力添啊！喺呢個時候，我又聽到另一把細路仔嘅聲，再望落去咩，竟然見到一個3歲左右嘅細路女喺度嗌緊標號。我從來都冇聽過有細路仔走標呢一件事，所以印象好深刻。點知幾個時辰之後，我哋又再遇翻佢哋。辛苦啊！二拜，夫妻交拜。嗱，佢就係你老婆仔啦，又要錫住佢啊，知嘛？停！咩事啊？咦？唔係頭先我哋經過嗰條村？救命啊！小心啊！放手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大掌櫃啊！發生咩事啊？我哋班標師俾山賊打劫啊！用放火燒村。小朋友嘅阿爹，小朋友，小朋友，咁而家你老婆仔咧？揾唔到啊！但係又唔見佢條屍喎，可能俾班賊打劫嗰陣時咧，或者佢已經走得咗。咁你娘親咧？或者佢未死喺屋企等緊你咧？唔知啊，識得我哋嗰啲老行家，全部都死晒啦。我連我自己邊度鄉下啊、姓乜嘢啊、名乜嘢啊，全部都唔知。哎呀，唔使諗啦，你一定咧係叫做星君仔。我呢個仔啊，細個嗰陣時啊，都唔知幾百厭㗎。佢百厭？佢做起嘢上嚟好正經㗎喎。正經？佢啱啱嚟我哋屋企嗰陣時咧，就正經過一輪。娘親啊，我幫你特吉啊！娘親咁啊，親到你骨頭都軟埋啊！好啦，同啲人熟咗咩？
就開始作反啦，仲要惹埋阿鐘同埋阿孝，一時咧又話上山學功夫，一時咧就揾嗰啲標師嗰啲刀劍啊，耍峨眉劍法喎，搞到啲丫鬟啊裙拉褲甩，個甩頭甩計啊！娘親，我好似冇咁百厭嘅喎。冇，你5歲嗰年啊，搞到你阿爺爭啲死都死得唔安樂啊！冇。娘親啊，呢件事唔好講啦。唔得，講啫，5歲人仔可以搞到老太爺死都死得唔安樂喎，係點㗎？你知啊，喪禮打齋有一個破地獄嘅儀式㗎嘛，嗰一班道士啊，耍晒功夫，好有功架㗎。身為子孫，爺爺過身開喪，你居然拍手掌咁不孝，簡直丟架！哎呀，可惜啊，我遲咗幾年嫁入門喎，如果唔係啊，我睇到㗎。咁阿志咧有冇俾大掌櫃打到冇命啊？哦，咁又冇，不過咧就打到賴尿咯。賴尿啊！我邊有賴尿啊？嗰啲汗嚟㗎咋。仲話冇？我睇住你條褲仔啊濕晒㗎。邊度有？係娘親。你係時候食藥咯，陪你翻過去啦。我實話俾人哋聽啊，你賴。好乸你哋啊！好耐咧冇試過笑得咁開心啦！哎呀，笑到我牙骹有啲攰添啊！你坐下先啦。嗱，娘親你講開我先講㗎咋。其實啊，細個嗰次咧喺爺爺嗰個靈堂嗰度啊，根本就係大哥拍手掌先，跟住我同二哥先跟住拍啫嘛。我睇到，你阿爹啊都睇得好清楚啊！阿爹都睇到㗎。娘親有一件事想問你，如果阿鐘咧好似細個嗰陣時咁，又搞出個咩大頭髮，或者係闖咗咩禍，你會唔會好似細個嗰陣時咁幫佢孭呢個黑鑊啊？只要係娘親同阿爹要我咁做嘅，我會。做母子係一生一世㗎，你應承得呢一句，亦都係一世㗎。放心啊，娘親，我會。群英中渴望上天多讚頌，若權力倚重，世上誰亦會心動。迎風不怕路途崎嶇作弄，名譽在戰上流動。道別才遇上，伴隨着思鄉，路遙別方將寄望天上，日夜尋路向，正如大海中找到鏗鏘，直到天亮，多少風雨上，亦照